因為 INTP 其實都唔係好想有任何衝突嘅發生嘅。但有陣時候你就係個衝突嘅存在咯。係啦，但係就會唔表達咯。所以呢樣嘢係咪好矛盾啊？係啊，即係你又唔想衝突嘅發生，但係你本身自己本人就係個衝突嘅存在啦。係啊。歡迎大家收睇 MBTI 職場生存手冊，我係阿軒，我係阿 Nick，咁啊係啦，阿軒啊，咁啊上一集咧，我哋就第一集啦，咁我哋就訪問咗 INFP 啦，出咗街之後咧，我諗咧都掀起咗好多人嘅共鳴喎，因為咧我覺得 INFP 咧，可能好多人睇完之後咧，佢都會覺得，都喺個 podcast 上邊，喺兩位主角身上邊咧揾到有啲似佢自己嘅嘢嘅。咁今集我哋會帶邊一個 MBTI 上嚟啊？咁啊今日咧見到我哋嘅 setting 係得3個人啦，咁點解咧？因為今日咧我哋揾咗一個咧同 INFP 完全相反啊，係啊，上次係一個好感性嘅 INFP， 今次我哋揾咗一個咧係好理性嘅 INTP 上嚟啊。我哋右手邊呢個就望 Lit 啦，咁佢都係 INTP 啦。咁其實我自己咧都係個 INTP 嚟嘅，咁所以今日咧我都會分享下究竟我由細細個開始 INTP 係個咩人啊，或者係我自己中唔中意 INTP 等等嘅嘢咯。嗱，你頭先有形容到 INFP 上次係講話係最感性啦，咁 INTP 你會點樣形容呢？喺坊間又好，或者上網都好多嘅 blog 啊，或者好多文章去形容 INTP 啦。我自己覺得咧就係有少出入嘅，可能人哋會覺得我哋好聰明啦，我自己覺得只係可能學嘢比較快啲，轉數快啲。但係咧我收到最多嘅 feedback 咧就係好多誤解啦，好奇怪啦，甚至係好唔合群嘅呢啲字眼嘅。咁啊，我諗呢一樣嘢聽落去咧都。對於你哋嚟講，成長嘅路上面應該都幾困難嘅喎，因為頭先你講話容易被誤解啦，跟住亦都講話唔係好合群啦咁樣。不如我哋好似 go back to 讀書嘅時期咁啦，俾聽望啲講下先啦咁樣。望啲頭先阿軒形容嘅嗰4個字，有冇發生過喺你過去成長嘅時候呢？我覺得有嘅，不論係小學啦、中學啦，甚至出到嚟做嘢啦，我都覺得自己好似同人格格不入、唔合群咁樣，所以咧有時會覺得自己好奇怪，唔知點解會咁。因為一次係咁，可能係純粹嗰班朋友嘅問題啦，但係幾次都係咁咧，就會覺得咦，其實係自己問題嚟嘅喎，但係就諗唔到點解會咁樣咯。你覺得同你屋企嘅成長有冇關係呢？我覺得有嘅，係啦，因為我以前細個咧就即係我獨生女啦，咁爸爸媽咪喺我好細個嘅時候咧，其實都好少陪我嘅，咁所以以前好細個嘅時候咧，喺我幼稚園嘅時候，其實我係俾我嘅舅母湊我嘅，咁但係當時就會好啲，但係當我升翻上小嘅時候，媽咪接翻我翻屋企湊翻我嘅時候咧，其實佢都要出去做嘢，咁所以我大部分時間咧其實都係自己一個喺屋企學業咩都好都要自己搞掂，咁又冇兄弟姊妹陪我喎，咁其實就形成一個比較內向啲，好似乜都要自己搞掂嘅性格咁樣。頭先聽完望呢嘅故仔之後呢，即係無獨有偶，就係我爹哋媽咪都係兩個都出去做嘢嘅，所以由小學到中學呢，我放咗學呢，所有嘅功課啊，甚至夜晚嘅晚飯啊，我都係自己搞掂嘅。咁所以好多時候，如果係喺讀書上高或者同朋友相處有啲開心唔開心嘅嘢呢，我都冇人可以同我分享啊，即係我係習慣咗自己同自己對話嘅，係啊。你覺得同以前，因為好多時候即係頭先好似望啲咁講啦，功課要自己搞掂啦，圈咁講，可能食飯都要自己搞掂啦，係咪因為呢一個即係傾向都係自己搞掂，要自己解難嘅呢一個嘅模式，令到你開始會覺得有陣時候都唔好咁多情感啦，實際啲好，諗下譬如個功課點樣拆，要點樣理性啲去處理呢件事，你覺得同呢樣嘢有冇關係呢？我覺得有關係嘅，因為阿軒都話即係食飯都要自己搞掂。我以前咧就喺鄰居屋企食飯嘅，因為即係我媽咪都冇時間陪我啦，佢哋好夜返，咁所以其實佢哋係關心上係真係少啲嘅，即係直頭係check 下我有冇做齊啲功課啊，幾時考試啊，咁其餘啲我都自己搞掂啦，補習點樣都我自己搞掂，咁所以形成咗都要自己解決問題呢一個技能咧，其實應該由好細個嘅時候已經自己慢慢就培養咗到大個咁樣樣咯。除咗技能，我想講係我哋習慣咗連啲感受都自己解決嘅，係因為真係冇人傾啦，又冇人去梳理我哋自己裏邊嘅嘢啦。咁好多時候我哋會自己諗一個答案，或者諗一個原因，點解我會有咁嘅感受呢？但係嗰個原因呢，並唔係事實嘅即係真相嚟嘅，只係我哋自己套落去嘅。
其實有陣時候我想反而問翻，點解屋企揾唔到人去梳理啦？咁其實當年你哋都有學校都有朋友噶嘛？咁其實點解學校唔可以，或者朋友嘅圈子未必可以係另外一個出口呢？因為可能由細到大都係自己一個原因啦，未必識得表達啊。有陣時你同啲同學一齊玩，但係要你表達一啲你唔開心嘅嘢時候呢，你都唔知應唔應該講，或者係點樣去講，或者講俾你聽，其實係咪好呢？你有冇同其他人講呢？所以都會顧慮好多呢啲，甚至係會覺得其實都冇乜事啦，會同自己一個自我嘅對話，就係其實好小事啫，冇乜事嘅。然後呢就好似冇事咁就過咗啦。但係呢啲垃圾日積月累喺自己個度，就好似未解決一啲問題咁呢，就形成咗一啲大個咗之後就變咗呢一種性格 INTP 咯。係阿軒呢？阿軒有冇曾經試過咁樣嘅？有冇啲事例可以舉翻出嚟呢？我自己就好深感受嘅，因為我由細到大呢，頭先講過啲朋友會慢慢離開，咁後尾去到中學嘅時候呢，我有試過問過啲朋友啦，係啦，咁而家都係個好朋友嚟嘅，咁佢哋比較願意啲去指出我嘅問題，就係話呢，我好多時候呢，講嘢比較直啊，即係其實你講嘢冇問題嘅，嗰樣嘢都係事實添，但係聽落就好唔好受，同埋呢，你冇理嗰個場合有冇人喺度，係啦，你就直接講咗嗰個。which is 係會令到對方會覺得shame 啊，或者係會好尷尬嘅嘢，咁慢慢久而久之呢，佢就話你啲朋友咪唔中意同你玩咯。頭先咧阿軒你有提到咧有一樣嘢就係話，即係有啲 friend 俾一個 feedback on，即係話喺啲唔適合嘅場合太直接咁樣去表達啦。咁我諗呢樣嘢係同 social cue 即係一個社交場合上邊嘅一個接收啦，或者發放 signal 嘅一個感應有關嘅。咁如果 go back to theory 咧，係咪其實呢一個就係 MBTI 即係呢個 INTP 上邊咧其中一個比較弱嘅 function 嚟嘅咧？係啊，因為首先講點解我哋會講嘢比較直呢？其實我哋都唔知自己講嘢直嘅。首先我諗望呢都會同感下，其實我講嘢好直咩？原因係因為我哋上一集都講過咧，每個 MBTI 咧其實佢都有8個認知功能啦，健康有4個，唔健康有另外4個。咁先講咗健康嘅情況之下，主要功能咧係 TI。其二，第二就係 NE， 咁呢兩個嘅功能咧，點解會令到我哋睇嘢比較直咧？首先 TI 咧係個咩嘅人先 ？TI 係叫內傾嘅思考，簡單啲嚟講就係佢自己裏邊咧係好多邏輯啦，好多框架啦 ，OK， 所以睇嘅嘢咧佢自己有個 pattern 喺度嘅。咁當佢學習一樣新嘢或者同一啲人去相處嘅時候咧，某程度上係出邊個世界 fit 佢自己嘅價值觀嘅。OK， 咁所以當如果佢見到啲嘢係唔合理或者同佢自己嘅裏邊個邏輯咧相違背嘅話，佢就會有一個叫做抗體或者對抗嘅感覺啦。咁佢就表達出嚟啦。OK， 加上本身 NE 佢嘅輔助功能 ，NE 就係觀察力好強嘅，好對於外界嘅資訊啊係好敏感嘅。咁所以當佢一觀察到有啲異樣，又同佢自己嘅裏面嘅價值觀唔同嘅時候咧，佢唯一嘅表達方法就係講出嚟咯。第3咧就係 SI 啦，係尚未開發啦，其實佢唔係唔叻嘅，實尚未開發。第4就係 FE 同理心。OK， 咁呢兩樣嘢咧，形成到點解佢社交有困難咧？第一樣嘢，佢自己好多嘢都好快學得識，係學嘢好快。咁裏邊咧，慢慢當佢成長嘅路途上高，越學越多嘢咧，佢就有種嫌人蠢嘅感覺啊！咁再加上就係相對冇乜同理心啦，叫做 FE 功能係比較弱啲，係啦，咁所以佢連包容佢哋呢個能力都少啲咯，係啦，咁樣咯。我呢啲噏晒頭嗰成程嘅時候，完全係正確。咁有冇啲事例你突然間叮一聲記得嘅，就係曾經可能欠缺嘅同理心啦，或者係有啲 social cue 上邊一啲嘅表達上邊，而令到你會去即係喺成長嘅路上面錯失咗啲關係咁樣呢？由我中學嘅時候呢，低 form 呢就有幾個死黨呢，其實就冇乜嘢嘅。但係呢，當我升到上中六中七讀另一間中學嘅時候呢，咁有一班同學就因為我太過直接講嘢，有陣時就係會真係又冇你個場合應唔應該講呢句説話啦，而 which is 係影響到可能係成班同學啦，或者甚至影響到佢哋自己嘅，咁佢哋就會覺得我係一個都幾 cam 嘅人嚟嘅，咁所以咧就即係一齊食飯嘅時候，可能純粹係 lunch 出去食飯咧，我都 feel 到同佢哋格格不入，然後慢慢就好似越嚟越遠咁樣樣啦。而我又揾翻佢哋，即係我可能係出咗嚟社會做嘢之後啦，了解到我自己亦都有個改變啦。
咁我再問翻佢哋嘅原因呢，佢哋再表達俾我聽呢，就係當時因為你好直接，然後就好似冇乜禮貌咁，喺成班面前又唔尊重其他人，咁所以我就大家都唔係好中意你咁樣咯。咁你有冇覺得好矛盾啊？因為好多情況底下，好多人成日都話，你交朋友其實就係要真心嘅啫，係咪？即係你最想就係有心入邊見到嘅嘢，你就講嗰句出嚟啦，係咪先？咁但係當你其實你嘅強項又係觀察力，你又直接嘅表達，唔轉彎抹角啦，你冇覺得好矛盾嘅咩？啲人我會覺得㗎，我又覺得就唔 make sense 咯，就係，但係呢，我覺得我哋因為我哋 INTP 係欠缺咗嗰個同理心啊，所以有陣時就會唔明白對方嘅感受，當下聽到係咩先，因為我哋只不過係講事實啫嘛，咁喺我哋角度嚟講係冇問題嘅，但係如果喺對方嘅角度嚟講呢，其實我哋就忽略咗佢感受，佢哋就覺得就算 even 你講嘅嘢係事實，但我都未必係當下會想聽到你咁樣講咯。所以咧，我諗可能在座好多觀眾咧，即係聽眾聽嘅時候咧，如果你係需要一類型咧，係直接俾 feedback 嘅朋友嘅話咧，可能調翻轉喎，即係 INTP 咧，可能係你嘅即係一個好需要一個智囊團，因為雖然佢哋未必最叻就係關懷你嘅感受，但係佢哋應該係會可以一針見血嘅。咁去到幾時開始，你哋真係會識得去欣賞呢個 TI， 即係一個內在嘅一個思考嘅一個功能，對於你嚟講係一個你嘅強項嚟嘅呢？我自己係做咗 insurance 呢個行業，甚至係其實自己做生意嘅時候都未察覺到自己嘅優點嘅，係應該係真係帶 team 嘅時候咧，先至發覺到，原來我呢個長處咧係真係有用嘅喎，即係我而家嘅強項係即係分析能力比較高啲，亦都好容易揾到啲關聯性嘅嘢，係對於幫我啲同事可能係拆 case 啊，或者係 study 下有啲咩問題啊，然後俾個 solution 佢咧，係真係好 divert 俾到個真係啱佢嘅方向俾佢做，而最尾係有 result 嘅。之後我就會覺得，咦，原來我呢個強項咧，其實係用得着我喺我工作上面嘅咁樣咯。阿軒咧？反而我同望呢有少少唔同。其實我好快已經知道自己咧係會有呢個強項來傾思考。你好似好 proud of 呢一樣嘢。可能我係男校出身啦，咁男校嘅人通常相對就理科生或者商科生會比較多啲啦。咁我記得中三、中四要選科嘅時候咧，即係開始要揀啦。咁大家都會為咗自己好擅長或者想揀嘅科而努力啦。咁我已經好快 sense 到我對於一啲數理嘅嘢或者一啲 concept 嘅嘢係比其他同學仔易啲理解嘅。咁我就嗰陣時未學 MBTI 嘅，但我好快知道呢個應該係我嘅強項。但係我反而係去到好後期咧，我先了解到自己嘅弱項係嗰個人際關係同埋個同理心。呢個我要有個故仔想分享下，就係咧，因為我男校啦，咁當我畢咗業之後就升翻上大學大專啦，跟住時候咧就開始又會有好多上莊啊，或者係好多群體活動啊，咁你要同人合作啦。咁以前男仔就係有嗰句講嗰句，可能大家都係比較理性啲，所以佢接受能力會比較高啲。但係相對地，即係叫做去翻個社會啦，有翻男女。呢個好冇 gender awareness 啊！男仔相對地就係理性啲。呢個可能就已經其中一個嘅 bug 啦，係啦，呢個已經得罪咗人啦，係啊。咁但係真係去到大學嘅時候咧，係好多試過上過兩次莊之後咧，都係為咗好認真去做好多莊務，跟住之後就忽略咗好多同伴嘅感受啊，或者啲嘢之後咧，就啲人就最後就離開咗嘅，即係聚唔翻一齊唔 friend 噶啦。咁開始我就去諗點解咁認真做嘢都係錯咧？點解會最後結果會咁咧？我就開始轉型咗 MBTI， 就揾到個原因。原來我哋嘅人際關係出咗問題嘅咁樣咯。咁你點樣攞個 balance 咧？即係老實講，我諗可能在座好多人聽認真做嘢，或者有你呢一個思考模式，甚至呢一個頭先望你講嘅呢一個睇到事情嘅關聯性啊，俾一個好嘅 solution， 呢啲都係啲好嘅 qualities 嚟嘅。咁你點樣可以取一個 balance 咧？當你步出社會之後，我一開始嘅時候咧，我係知道咁樣問題咧，我就減少咗自己表達嘅。
我唔知望呢有冇咁嘅情況，就係講得多有啲人唔中意，咁我咪唔講咯。OK，但係咧其實我係忍唔到嘅，去到最 last minute 嘅下咧，我哋都會忍住爆啦。咁就最後都係仲衰咗添，係啦咁樣咯。因為 INTP 其實都唔係好想有任何衝突嘅發生嘅，但係有陣時候你就係個衝突嘅存在咯。係啦，但係就會唔表達咯。所以呢樣嘢係咪好矛盾啊？係啊，即係你又唔想衝突嘅發生，但係你本身自己本人就係個衝突嘅存在啦。咁有冇曾經喺呢個位嘅時候好多內耗嘅咧？會啊，因為有時都唔識得解決人際問題、關係上一啲問題嘅一啲實際嘅方法俾到我咯。咁然後內耗，然後就會即係你會自己係好辛苦，究竟點樣做先至會再好啲？但係我又唔識得點樣去表達俾你聽。但係我一講呢，就爆㗎啦，就係啦，我又直接講得又會傷害咗你喎。咁講定唔講好呢？就係一個好內耗嘅位咯。呢啲係我內耗嘅位都喺人際關係上高咯。咁啊一開始嘅時候呢，咁我就想，因為其實頭先 INTP 點樣形成呢？就因為我哋個個都係比較都係獨生仔獨生女。其實背後一個 message 好簡單啫，因為我哋由細到大都冇人陪。咁所以如果我哋見到即係遇到一啲人際關係嘅問題嘅時候呢，我哋第一樣嘢內耗就係咁我唔講咯。其實我內心都係唔係想指出你啲咩問題，我想有人陪啫嘛。咁我有幾個階段嘅，第一個階段呢係我會發揮咗 NE 嘅功能啊，就係搞笑咯。咁都唔得嘅時候呢，我就會跌咗一個最後 FE 嘅功能，就係咩 please 咯。總之你話咩我唔出聲 OK 啊，你話係就係啦咁樣。其實你哋都係揀咗啲同人有關嘅工作啦。咁點樣去處理呢一個兩者之間嘅一個衝突呢？即係因為你哋出到嚟，你哋揀無論係銷售行業又好，或者你哋而家兩個都係一個即係 team leader 啦。其實你避免唔到你要去同人去溝通啦，跟住咧，然後甚至去表達啦，或者甚至將啲人帶埋一齊啦。咁其實你哋點樣去處理呢兩樣嘢呢？應該係要點樣去處理呢？阿軒，我分享下啦，我以前咧會再自己覺得比較理性啲嘅。咁啊3年幾前就即係我嘅前伴侶咧就係一個感性啲嘅人嚟嘅，咁所以咧佢開始就發覺到咧，其實你冇同理心咧，係因為你都冇經歷過一樣嘢，係你腦裏邊咧，因為你係一個比較理性嘅人啦，咁所以你腦裏邊發生過嘅事咧，其實你有印象，你唔會俾自己犯過唔會再俾自己犯第二次嘅，叫做啦，係咪？咁跟住之後咧，咁你冇經歷過嗰個人點解唔開心咁？你咪唔會 care 到佢點呢個咁嘅狀況咯，咁佢就會話不如你試下，我好記得嘅，佢咧俾咗張紙我啦，裏面有60個嘅表情符號，你嘗試下形容下自己，你係邊一個表情符號先 ？OK， 因為你認識咗自己多啲，你先可以認識到隔離嗰個噶嘛。如果你連自己開唔開心係咩感受你都唔知嘅時候，你點樣去理解人哋個心情呢？咁我覺得呢個係3年幾前我覺得第一課書，令到我開始學下點樣有感性嘅一面咯。即係開始嘗試將表達都formulate 咗佢，咁樣係會幫到你哋手嘅。我覺得，因為我都有試過咁嘅情況，大概都係兩年3年前，因為即係當時啦，5-6年前屋企發生一件大事，令到我好唔開心。其實我先 sense 到原來我好多情感都唔識表達嘅，當時係咁。但係嗰陣時有個朋友又係同我講呢，其實佢係一個曬科醫生嚟嘅，佢同我講呢就係話因為佢次次問親我呢，佢問我最近點啊，我都話都係咁樣啦。然後佢就覺得其實你咪 feel 唔到自己係咩情況，或者開心唔開心，然後佢就叫我呢，就又係類似睇一本書啦，就有好多唔同嘅情感喺度嘅，可能有啲係興奮啊、開心啊、失落啊，好多唔同形容詞。佢就叫我每一次呢，就同佢講少形容詞俾佢聽，咁我就逐啲去 feel 到自己其實當時嘅心情啊係點樣樣，咁嗰陣時就會明白多過自己嘅狀態咯。咁所以頭先我 get 到由你兩個分享，我 get 到一個字呢，就係體驗。對於 INTP 嚟講係好一個對佢嚟講一個學習好重要嘅過程嚟嘅。咁可唔可以咁講話？因為你哋學嘢都好快噶嘛，即係譬如你哋而家同人哋去 work 啦 ，once 你 work 咗譬如呢啲人我係要咁樣表達嘅，或者嗰啲人佢哋咁樣呢，就代表佢哋開心唔開心噶啦，或者呢啲人呢，就係咁樣。你有冇覺得多咗呢一個體驗，而同時間體驗形成咗一啲嘅 formula 之後，對於你哋嚟講會容易啲同啲人去相處呢？
我覺得會嘅，因為咧同係啦，學阿 Nick 話齋啦，同每一個嘅例如天微啦，其實佢哋嘅溝通方式都可以係唔同嘅。咁但係前提都可能有陣時要撞下板先咯，係啦，因為撞板呢個都係一個好嘅 experience 俾我去學點樣同呢個人去相處。啊，可能佢係可以講得笑嘅，有啲同事係唔講得笑嘅，你要識得去拿捏呢啲位，咁你要慢慢去 get 究竟點樣同呢個人相處。但係你儲咗呢個 database 咧，你就會識㗎啦。係啦，我學識一次，我衰過一次啦，我就會識㗎啦。我認同啊，係，就頭先講就係我其實真係冇腦裏邊冇一個 picture 見過人因為咁嘅原因而唔開心，咁所以我知道咗呢件事之後呢，我就起碼啦，唔好話理解到佢先啦，起碼我知道你唔開心先啦。以前我哋係連你唔開心我都唔知嘅，係嘅。咁但係第二樣嘢，我覺得係學到嘅呢幾年就係我去嘗試呢，去話俾佢哋聽，其實我唔係一個完全冇感受嘅人，因為喺佢哋嘅視覺上高呢，佢哋已經叫做啊你好理性啊，所有嘢都唔會唔開心嘅，奈何呢個字應該完全唔會發生喺你身上嘅。其實我哋會嘅，所以呢，我好記得呢有個例子就係呢，我同一個同事啦去分享一啲真係比較唔開心嘅嘢，佢第一個感情嗰個反應係我好記得嘅，就係好 shock 嘅，即係嚇呢啲嘢係嚟嘅咩？你咪玩啦，係咪？但係我話係啊，呢個真係我嚟㗎咁樣。咁開始再話俾佢聽，其實我而家可以嘗試，因為我信你，我嘗試表達我自己嘅感受俾佢聽。咁一個感性嘅人呢，佢聽到之後呢，其實佢會開始唔同咗咯。我好記得個面係完全唔同咗嘅。以前咧會覺得好理性，我唔會同你表達任何感受。自從嗰一次之後呢，佢開始會話俾我聽嗰個佢自己感受經歷緊啲乜嘢嘅時候，我哋都慢慢有咗同理心咯。因為頭先講過，你講過俾我聽，我哋咪知咯。係啦，咁樣咯。咁會唔會有啲情況底下係其實可能嗰個人有表達過俾你知啦，跟住就或者你都知其實咁樣係會令到嗰個人係有咁樣嘅情緒啦，你都選擇唔咁樣做㗎？有呢個情況呢，我想分享下，呢個係真係關一個 theory 嘅事。其實呢 INTP 呢，其實係一個本身一個自己處理好多問題嘅人，所以簡單嚟講呢，佢唔係好中意管人嘅。因為會覺得自己搞掂咪得咯，做咩要麻煩人哋呢？由細到大我哋都唔會麻煩人哋，咁所以我哋更加唔會要管理去做啲嘢啦，係咪？咁但係當我哋而家開始帶 team 嘅時候呢，我哋嘅身份上高或者係一啲追逐一啲 KPI 嘅時候呢，我哋冇得唔管啊，咁所以我哋就會慢慢演變咗頭先話有唔健康嘅4個功能噶嘛。唔健康嘅4個功能，其中一個叫 TE， 就係一個去注重效率，係啦，佢係淨係睇件事情嘅最有效嘅方法，真相係乜嘢？我係完全唔睇感受嘅。咁所以當呢啲情況發生嘅時候，我同下啲 teammate 相處呢，我就會完全 ignore 咗嗰個佢點解會做唔到嘅感受啦。我直接係希望解決件事啫。咁呢啲嘅 feedback 我都聽唔少嘅以前，係啦。咁其實有陣時可能你我哋今集聽多咗之後，可能認知咗，喂，其實可能你真係未學識嘅啫，或者你唔知呢樣嘢係踩到我嘅啫。咁我作為一個嚟緊要同你合作嘅，我應該點樣去俾 feedback 你係會最令到你係儲咗落你個 database 度呢？定係真係要俾你查一次地雷先呢？我其實覺得查一次地雷係好正常嘅，但係呢，我比較中意係直接嘅方式講翻俾我聽嘅，因為如果你我都係個好直接嘅人，如果你唔直接同我講嘅話呢，我係完全 sense 唔到究竟你想點樣咯。咁所以有冇曾經即係如果譬如有個人衰啲講句要你估下，其實係我會覺得好辛苦咯。明係啊，好辛苦。阿軒覺得呢？估下其實估錯係好辛苦嘅，因為情感呢樣嘢係冇得based on啲線索去估噶嘛，係啊，咁所以我會期望嗰人講俾我聽嘅。咁但係答翻阿 Nick 頭先個問題就係有好多時候可能唔覺意得罪咗人，但係因為可能頭先咁講 INTP 其實係需要學習同體驗。咁如果我衰過一次之後，某程度上會有一個 database 啊，咁如果都會唔會有機會係之後有咗個 database 啊，我會比較容易啲叫做掌控咗個關係呢？我自己覺得就係睇嗰個人嗰個領悟能力
關係上高係個咩嘅狀況？因為頭先好多時候其實佢咪唔識嘅，但係佢亦都好容易俾人 side check 咗咯。因為可能有其他嘢，可能件事情本身啊，或者係一啲靈感到嘅時候咧，佢有機會個 priority 又會轉咗咯，係啦。咁但係去到清醒翻嘅時候，就發覺唔係喎，原來我又做錯咗一樣咁嘅嘢喎，咁樣咯。我哋講下去到你哋而家嘅工作上邊啦，咁你即係你兩個都分別入咗行一段時間啦，或者做一個即係頭先講好人嘅工作啦。咁可唔可以講下其實即係喺你哋嘅做呢一個工作嘅層面上面，即係可能時候好多人最直接講嘅就你哋 I 仔啦，你哋又係頭先講好 T 啦，即係未必識得人情世故啦。咁喺做銷售方面，其實會唔會遇到好大嘅阻撓呢？或者其實喺呢啲客嘅心目中，你係一個乜嘢嘅角色定位呢？我覺得呢樣嘢反而係我嘅優點嚟嘅，因為我自己係比較多做 cold market 嘅，咁而家就相對上呢，就 warm 同 refer 都多咗好多呢2年，咁但係 cold 嘅話呢，其實更加難去接觸嘅，因為本身冇關係唔識嘅。如果你太過直接嘅話呢，其實係有機會令到對方嚇走咗嘅。但係呢，反而做生意上呢啲話，我識得拿捏到個直接程度去到邊度咯，係，同埋有時你嘅直接咧都會突顯到，咦，你好似同其他 agent 唔同咯，因為我真係認識緊你真係嘅你咯，或者你唔係成日都兜圈，係啦，咁我又唔會話即係有啲。我都知道有啲咩係應該直接，有啲咩係唔應該直接嘅，即刻拿捏個位喺邊嘅。但係佢反而覺得你特別啲咯，又覺得你都幾 true 喎咁樣，反而令到我係生意嘅上面係有啲幫助㗎。我覺得反而係。所以反而有啲直接，可能有啲客出嚟，甚至覺得喂，我都唔係要同你交啲咩心嘅，直接俾個好嘅 solution 咯，簡單直接，對於佢哋嚟講，可能係反而係你嘅優勢嚟嘅。呢個其一，其二係我嘅直接咧，未必真係對 solution 嘅，或者係對談吐上咧，我有陣時直接咧，佢都會覺得，咦，你好似同其他 agent 唔同，冇咁官腔啊，或者係真係佢都會想識一個係 true 啲嘅人噶嘛。咁呢樣嘢令到我對於佢哋，即係首先接觸咗佢哋，認識大家嘅時候個過程咧，佢都會對你一個有啲幾好嘅好感先咯，唔係冇禮貌嗰種直接嘅，係即係有禮貌嗰啲直接嚟嘅係。明白，阿軒咧，你喺你嘅客人嘅心目中，通常你個定位係啲乜嘢咧？係解難咯，係啊，所以我發覺咧，我自己大部分客人咧得2種嘅啫。第一種咧就係佢時間有限嘅，佢 appointment 咧即係可能見客嘅時間咧，佢唔會多過1粒鐘嘅，所以咧佢頭嗰5分鐘，你可能嘗試同佢建立關係，同佢 social 嘅話咧，佢都唔係好想講自己啲嘢出嚟，佢直接就我今日咧有咁嘅目的。你可唔可以俾啲咩方案我？咁呢個咧係其中一類嘅客啦。第二類嘅人咧就係我都幾多 I 仔嘅客嘅。其實 I 仔同 I 仔嘅人相處咧，係佢首先第一樣嘢佢會覺得你都會舒服啲咧，係啦，會舒服啲啦，亦都唔會咁所謂俗稱好扯啦，係嘛？因為我自己中意見2次甚至3次先去做，即係叫 closing 啦，或者係成交啦，係啦咁樣嘅。咁所以對於我嚟講，反而係個優勢咯。而我自己嘅劣勢係對面如果一個 E 人咧，係啦，我係有啲驚嘅，係啦。如果一個會覺得俾佢扯乾咗 energy 啊？係好唔舒服咯，有種係佢好成日都問我問題啦，咁我同你未熟到一個點，跟住我又要反而要答你好多問題咯，係啊，咁樣我哋就會覺得好唔舒服啦。我頭先咁聽呢，即係可能你有陣時候都會中意被定位為一支可能係專家或者啲解難員啦咁樣。咁其實喺成個即係群體入邊嘅時候，點樣可以將呢個角色再突出啲呢？即係而家喺你哋嘅工作上邊，係咪需要成為即係一啲權威呢？你覺得？又未至於去到權威嘅，我覺得係至少我係有一個定位，係覺得即係喺個地方度，原來我擅長呢樣叻嘅，而 which is 我係發揮得到我叻嘅嘢出嚟嘅話呢，我都會覺得舒服，都會覺得開心嘅。我覺得係個底氣咯，係啦，即係如果我有一個範疇係比較擅長，甚至可以做到所謂嘅專家係咁 niche 嘅話呢，咁我覺得係我想做嘅嘢嚟嘅，係啦，因為我會覺得每個人有叻嘅嘢唔同，咁我唔需要去照顧晒所有人嘅需要，我淨係照顧到嗰個需要嘅人咯。咁如果對於一啲可能譬如而家呢一刻佢會覺得我暫時都未揾到自己
叻嘅嘢喺邊度嘅 INTP 啦。咁我相信有啲人聽緊嘅時候都會覺得哇，即係可能佢哋都好想好似你哋咁樣閃閃發光喎。你點樣去鼓勵佢哋，或者你有冇啲即係你以往經歷就係點樣可以令到佢哋揾到自己頭先阿軒咁講叻嘅地方喺邊度呢？我覺得如果 INTP 而家係仲係 struggle 緊係一啲去揾自己叻嘅地方呢，應該咁講，佢可能呢其實都覺得自己叻嘅，但係呢，佢太多選擇啦。佢樣樣都想試啦，樣樣都想做好啦，咁有少少完美主義啲嘅，咁所以呢，好多時候我啲朋友都有經歷過就係我好似揾唔到自己專項喎，但我睇翻其實唔係啊，你樣樣都8-9分嘅，只係每樣10分啫。OK，咁所以我自己嘅建議就係第一樣嘢，我都係經歷緊，我都學習緊，就係嘗試唔好咁完美主義啲咯。係因為我哋其實咧，我自己嚟講係都 struggle 緊呢個問題嘅，係啊，咁就好多時候咧，我哋覺得自己完美主義嘅問題，因為我哋覺得自己都唔差，係咪？我哋做嘅應該都幾好喎，咁但係咧，往往就係好似唔輸得啊，唔 fail 得嘅時候咧，個腦裏邊就喺度諗點樣先可以OK 咧，點樣先可以 perfect 咧，咁樣咁就遲遲都唔行動啊嚇 OK，咁所以係咁糾結，咁呢個就係好多時候 INTP 會成日覺得自己唔叻嘅嘢，其實佢唔係唔叻，只不過佢冇嘢係做咗出嚟咯。咁但係有陣時候我想問啊，完美主義呢樣嘢我再延伸少少就係，有陣時候如果你身邊有啲太叻嘅人咧，對佢嚟講其實係好定唔好啊？我覺得係好嘅喎，因為但係會容易啲啊。頭先阿軒講嘅嗰種即係自我懷疑，好似可能我當舉翻例子，可能以前喺個普通班度，好似我樣樣嘢都叻嘅，但係嚟到一個好勁嘅環境，好似我突然之間以前以為自己有嘅10分都變咗做得翻8分啦。會唔會容易跌翻入呢個漩渦咧？如果身邊嘅人太叻嘅話，因為我係會俾人激發到啲人嚟嘅，咁所以如果同一班叻嘅人去做嘢或者讀書呢，我係會同佢哋學習，或者係即係我會喺佢哋身上學到啲嘢咯。越強越強嘅。係啦，我係嘅。咁同埋我覺得 INTP 係好需要 experience 去知道自己嘅強項喺邊嘅，即係好似頭先阿圈咁樣講咧，INTP 咧有完美主義，係我都有嘅。咁但係有陣時就係好拖延啦，好糾結邊樣嘢做，邊樣嘢唔做，然後就索性揾唔到一個好完美嘅方法嘅時候咧，就索性唔做住。咁佢未經歷過呢個 experience 嘅時候咧，其實就唔會知道其實原來我強項係呢一樣嘢，所以我建議 INTP 咧係去試咗先咯。同埋揾一班身邊好叻嘅人，同佢一齊同行嘅，即係一個強嘅環境，一個進步緊嘅環境，對於 INTP 嚟講都，你覺得都幾重要嘅。重要。阿圈認唔認同咧？認同啊，因為我覺得學習係 INTP 最中意嘅嘢，有嘢學佢就好開心。咁你係咪要揀一個勁嘅老細嘅咧？我揀我老細係因為係因為好多嘢學咯。咁但係頭先我答翻你個問題就係咧，係唔係 INTP 唔應該係普通班定精英班咧？咁我同意有部分嘅情況之下咧，佢會跌咗落去一個自己唔夠叻嘅情況，佢就會懷疑自己，我係咪應該去普通班咧？呢個係其實一個內耗嘅表現嚟嘅。正常一個健康嘅 INTP 咧，就算我唔係最叻嗰個，但我只有得學咧，我都會有個心態就係我學完咪叻咯，我學完咪可以夠叻咯，咁樣咯。咁啊，去到最後啦，咁啊都想我哋即係都想你哋兩個去分享一下啦。咁啊，知道有陣時候INTP 對於強項，由你哋細個開始去到長大後喺個職場上面，你都想成為一個可以輸出，可以一個標杆，可以一個去幫人哋解難嘅。咁究竟點樣去關心你哋呢？其實我覺得 INTP 咧好需要愛呢樣嘢咯。因為由細到大都幾缺乏呢樣嘢嘅，先會形成到 INTP 呢個性出嚟。咁所以其實一啲關心啊，可能係一啲表達愛俾 INTP 嘅人 sense 到咧，其實係好重要。反而佢需要呢啲多過你俾 solution， 因為 solution 其實佢自己搞得掂咯。佢搞唔掂嘅，佢一定會揾方法搞得掂嘅。但係如果你關心呢樣嘢咧，係真係需要即係最缺乏，亦都係。佢係由細到大都缺乏嘅一樣嘢，亦都係佢有一個缺陷啊。所以其實如果你想 INTP 人去表達俾聽，或者甚至係你想拉近佢哋之間嘅 relationship 嘅話咧，你係應該去表達多啲你嘅愛俾佢聽啦，同埋真係要關心傾偈，但係唔好長氣嘅，因為 INTP 係都嫌唔直接啊嘛，咁所以有陣時就係
短而精嘅一啲關心就 O K。我自己覺得啦，關心咧 INTP 都有對象嘅，即係唔係任何人行埋嚟好有情感關心 INTP 咧，我哋會俾佢關心，因為我哋咁嗰啲人要係咩人咧？我哋有少少慕強嘅特質嘅，即係嗰個人一定喺我心目中有個地位，喺某啲方面要叻咯。佢未必要全方位好叻，或者喺個社會嘅成就好高，但係一定喺我哋心目中有啲位置我哋係好叻嘅。例如係佢係一個討論心好強嘅人。OK， 我見到佢好識關心人，咁呢樣嘢都係對我哋嚟講係一個好嘅嘢咯。嗯，係啊，多謝你哋嘅分享，因為即係喺今日呢短短差唔多1個鐘嘅一個嘅討論入邊咧，其實即係我諗我對於 INTP 呢一個MBTI 有一個新嘅認識啦。頭先成節討論咧，其實同上次嘅感覺係好唔同嘅，即係上次好多起起伏伏啊，好多即係情感上面嘅表達，但係今次多啲係一啲分析點解件事會係咁樣啊，我背後點解會係有呢一個反應啊，會有呢一個性格出咗嚟啊。咁我覺得我作為同你哋一齊做嘢一段時間咧，我反而覺得聆聽係好需要嘅，因為咧佢哋係一定會有嘢係反駁或者佢想解釋嘅，咁所以你要聽佢講呢個解釋，而你嘗試明白點解佢有呢個解釋呢，係好重要嘅。因為即係我記得有一次我同阿軒有啲衝突嘅時候，嗰陣我哋喺外國嘅，跟住之後佢走嚟同我講呢，佢就話佢覺得佢有99% 機會係啱嘅喺我哋爭論呢件事上面，即係我有99% 機會係錯啦。咁嘅時候，咁但係當下我要去點樣去處理，即係點樣最後我哋可以 reach 到一個 common point 就係你要聽咯。咁好啊，你講下你點解有覺得自己有99.9% 機會係啱啦咁樣。咁所以我覺得聆聽係一樣好重要嘅工具嚟嘅，因為聆聽先至會有後邊阿軒講嘅一個被明白嘅一個嘅效果出到嚟咯。今日我哋帶咗呢一個最容易被誤解啦，人稱最冷血啦，人稱最強悍啦，最聰明嘅一個 MBTI 上嚟啦。希望咧你哋喺面對呢一班人嘅時候，唔好覺得佢哋係只不過係一個解難工具，而佢哋除咗可以係你團隊上邊一個非常之重要嘅軍師之外咧，其實佢哋都好需要咧被關心或者去被明白嘅。咁好期待下一次咧，我哋呢一個 podcast 咧再帶乜嘢 MBTI 上嚟啦。咁今日嘅時間差唔多啦，喺呢個時候再同大家講聲拜拜。